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今次要講嘅地方呢，就係一個呢平時大家呢都應該覺得佢唔會有咩靈異事件發生嘅地方，咁偏偏呢，就喺佢裏邊呢，就發生咗好多呢不同嘅靈異事件。呢個地方呢，就係當大家要去外遊啊或者其他地方嘅時候呢，就必經之路，就係香港國際機場。好啦，咁第一個故事呢，就簡單少少啦，咁就當同大家熱一熱身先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其實呢，一般嘅機場呢嘅廁所呢，其實呢，佢都會用呢唔同顏色嘅標記呢嚟分開男女廁嘅。咁最通常嚟講呢，男廁嗰邊就用藍色啦，而女仔嗰邊呢就用紅色。咁呢個呢，基本上呢就係一個國際嘅慣例嚟噶啦。咁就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噶啦。但係呢，我哋香港國際機場呢就唔同嘅喎。佢呢，就不論係男廁或者女廁呢，都係統一呢用一隻藍色去代表嘅。咁而最初機場開始營運嘅時候呢，個情況呢就並唔係咁樣嘅喎。而睇翻資料呢，佢嗰陣時個女廁呢，其實呢都係用紅色嚟代表嘅。咁之所以呢，後尾呢會轉為藍色呢，就係完全因為呢跟住嚟講嘅呢個故事啦。嗱，咁話說呢，有一晚呢，有一個空姐呢，佢就負責呢一班呢就午夜之後先起飛嘅航班。咁佢呢就喺差唔多11點嘅時間呢，咁就嚟到機場啦。咁當佢行下嘅時候呢，佢就忽然之間呢，就諗住想去一去廁所。咁於是乎呢，佢就去咗呢喺禁區外邊呢嗰個公共廁所啦。咁而當佢拖住個篋行埋去個廁所嘅時候呢，佢就見到呢個着紅色衫、紅色褲嘅男仔呢，就企咗喺個女廁嘅前邊，好似喺度等緊人咁。咁但係呢個其實呢，就唔係啲咩特別嘅現象嚟嘅。咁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噶啦，啲細路哥呢，可能啲家長呢就入咗去廁所啦，咁啲細路呢就唯有喺出邊等啦。咁所以嗰個空姐呢亦都冇乜特別為意嘅，咁佢就自己照樣入去就去洗手間啦。好啦，咁當個空姐呢去完洗手間之後呢，出翻個洗手間嘅門口啦，咁佢就見到呢頭先喺度等人嗰個男仔呢，仍然仲喺度喎。咁咧就喺呢一剎那呢，其實個空姐呢先至望清楚嗰個男仔啊，咁就發覺個男仔其實個面色呢，就比一般嘅小朋友蒼白嘅，感覺上呢就好似其實係有少少好似有病，即係病態咁嘅蒼白，咁就真係面青口唇白咁樣嘅。咁又唔知道佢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啦？咁加上佢自己本身就係做呢個服務性行業噶嘛，咁你見到啲咁嘅情況呢，咁你都可以落下，即係如果幫到手，你就會幫下手啦。咁於是乎呢，佢就走去呢，就問嗰個男仔啦。咁佢就話呢：小朋友啊，你喺度做乜嘢？咁之後嗰個小朋友呢，就同嗰個空姐講：我喺度等我媽媽啊，佢入咗去好耐都未出嚟嘅。咁啊，空姐其實咧都估到大概都係會係咁嘅情況噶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同佢講：咁啊，好啊，你等一等，我幫你入廁所睇下，問下你媽咪咧，睇下點解咁耐都未出嚟啊。咁啊，跟住呢個空姐咧就入翻個女洗手間裏邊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對住嗰啲廁格咧，咁就即係有禮貌咁樣對佢哋講咗聲：唔該，想問下有冇咧出邊嗰個細路仔嘅家長喺度啊？之後咧，佢講咗一次咧，咁啊冇人回應啦。咁之後佢就再講多一次，之後呢都係冇人回應嘅。咁佢就奇怪啦，嗰個人明明喺度用緊洗手間，咁點解又唔應佢呢？咁於是乎呢，佢就好奇呢，咁佢就行去啲廁格嗰度啦。咁佢就見啲門呢，其實差唔多全部都係虛掩嘅啫。好啦，咁佢就首先呢試下呢推開呢第一道門啦。咁道門呢，咁就冇鎖嘅。咁隨俾佢一推呢，咁就推開咗，咁啊冇人喺度啦。之後第二道門呢，佢就照樣係咁啦。咁佢推一推又係冇鎖嘅。打開咗之後呢，又係冇人喺度。咁如是者呢，佢就係咁推到最後一個廁格啦。咁佢就慢慢伸隻手落去推嗰個廁格嗰度門啦。咁佢一推嘅時候呢，最初好似係有啲阻力嘅。咁但係呢，其實都唔係真係有人上咗鎖。咁佢就講咗一聲唔好意思呢，就繼續用力推啦。咁當佢推開咗道門之後呢，發現呢竟然都冇人喺度喎。咁佢就覺得奇怪啦。咁你廁所得一個出入口，個小朋友呢就企咗喺門口嗰度嚟。咁佢話佢個家長喺個洗手間裏邊的話呢，咁其實個家長唔會有第二條路走嘅，應該一定喺個洗手間度噶。咁而當佢呢就咁轉身，即係由廁格度望翻去個洗手間個公共空間嗰個時候呢，咁佢就見到呢瓷盤嗰個梳妝位嗰度呢，咁佢就見到呢一個着住紅衫嘅女人呢，就企咗度對住塊鏡照緊鏡。咁佢呢就呢下呢，就其實又嚇咗佢一驚嘅，因為呢，其實佢一入到嚟咁就推門嗰度，其實好短時間啫。咁佢就其實就冇見到有人走入嚟，亦都聽唔到有任何人即係走入嚟嘅腳步聲啊。咁就見突然之間有個女人喺度出現呢，
所以佢都嚇咗一跳。咁但係佢都算啦，佢諗住可能自己頭先因為即係熱心幫佢揾個細路揾媽咪啊，咁所以呢就冇留意到個女人啫。咁但係呢，當佢望向個女人嘅時候呢，咁就最初望向個女人個即係上半身個頭咁樣啦。之後當佢慢慢望落去嘅時候呢，佢就發覺個女人呢有啲唔妥，就係呢個女人呢竟然係冇腳嘅。咁呢一下呢，就令到呢個空姐呢就驚咗一驚，即係褪後咗一步，咁個身呢就撞咗埋去廁所嗰埲牆度。而因為佢就咁叫咗一聲呢，嗰個原本對住梳妝台喺度照鏡嘅女人呢，就慢慢呢擰個頭過嚟。而就喺佢擰頭嘅期間呢，個廁所嘅燈光呢好似俾人呢撳咗個掂掣咁啊！突然之間呢就暗咗好多。咁而當嗰個紅色衫個女人呢擰個頭過嚟同個空姐四目交投之後呢，佢就對住個空姐呢笑咗一笑。之後呢，佢就轉身呢慢慢呢就飄翻出去廁所個出口出邊。咁之後呢，廁所嘅燈光呢就開始呢就變翻正常嗰個光度啦。咁而呢一剎那呢，個空姐呢其實都仲未驚完嘅，但係呢，就咁個人個正常反應就係即刻攞翻自己個篋就衝翻出洗手間先啦。咁佢亦都係咁樣做咗啦。咁出到去嘅時候呢，當然啦就見唔到嗰個即係得半個身嘅女仔啦。而嗰個呢話等媽咪個小朋友呢，亦都唔見咗。咁雖然呢個空姐就好驚啦，咁但係佢都要繼續翻工嘅。咁但係咧，當佢一翻到即係入翻禁區去翻佢哋做嘢嗰度之後呢，就同佢啲同事講翻呢件事出嚟啦。咁啲同事聽咗之後呢，個個都覺得好奇怪。咁大家都知噶啦，咁逢係呢啲古仔呢，你一個講開咗之後呢，就變咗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傳開去噶啦。咁結果好快呢，就直情呢，就成個國際機場嘅無論係地勤啊或者係空中服務員呢，都全部知道晒呢件事。咁呢個消息呢，去到呢嗰個機場嘅高層嗰度之後呢，咁啲高層咧就話咧就要翻睇翻錄影帶啦，即係證實下件事係咪真嘅先。咁就於是就揾翻即係嗰啲電腦部嗰啲人同佢睇翻錄影帶。咁其實佢哋咧就好容易咧就揾翻嗰個女仔事發當晚咧嗰個片段嘅。咁當時咧佢真係咧就見到個空姐初初入去廁所啦，出翻嚟同個小朋友講完嘢之後又入廁所啦。咁跟住咧佢哋見到嘅就係咧一個咧半透明嘅女人咧。咁跟住佢哋就見到呢一個着住紅衫，但係呢就半透明嘅女人呢，就喺廁所裏邊呢就飄出嚟。咁而跟住嗰個小朋友見到個女人之後呢，個小朋友呢亦都飄埋咗去個女人度。咁佢兩個呢就慢慢咁飄走，而且仲慢慢咁樣消失。咁當時呢件事呢，對於啲高層嚟講呢都好震撼嘅，因為佢哋最初可能呢都認為呢件事多數呢都係啲又係啲以訛傳訛嘅誤會嚟嘅啫。咁但係呢，俾佢見到個片段之後呢，原來係真嘅呢。咁佢哋一時間呢，其實都冇乜對策。咁就當時呢，就唔知邊個人呢，就突然之間呢，就諗咗樣嘢，即係嗰個鬼母子個媽媽就係着紅色衫噶嘛。而機場嗰個女洗手間嗰個大嗰個陶瓷公仔呢，亦都係紅色噶嘛。咁佢哋呢，就驚呢，係因為咁樣呢，就令到嗰個小朋友呢，就唔認咗佢媽咪咧喺裏邊。咁為咗令嗰個幽靈小朋友啦，我哋叫佢做唔會咧再認為嗰個廁所標記呢就係佢媽媽，咁所以呢，佢哋呢就將個標記呢就統一呢全部呢就由紅色呢就轉咗做藍色。咁其實呢，呢一個呢都並唔係話係啲乜嘢好即係有邏輯嘅一個方法嚟。咁但係呢，就咁樣做咗之後呢，又的而且確咁就再冇乜人呢話就見到一個紅色衫紅色褲嘅細路仔呢就喺女廁外邊等媽媽啦。咁不過呢，有關呢對鬼母子嘅故事呢，就並未因此咁樣而消失。咁相反地呢，呢對鬼母子嘅故事呢，先至係啱啱開始啫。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都係同呢對呢紅衣嘅鬼母子有關嘅。咁話說呢，就有一架呢客機嘅機師呢嚟到香港之後呢，咁我就慢慢呢要將架飛機呢就駛翻去呢就要停泊嘅地方嘅。咁通常呢啲機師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呢，咁啲地勤人員呢就會幫佢嘅。咁即係大家可能睇戲都見過噶啦。咁即係佢哋可能揸住兩根燈，咁樣就揈下手啊，咁樣做啲手號，咁就即係指示佢個方向啦。因為喺飛機上面咁高呢，有陣時呢佢有好多死角係睇唔到個地下噶嘛。今次如是者呢，個地勤人員呢又都係咁樣幫嗰個機師指引啦。但係呢，當佢哋架飛機呢就去到差唔多到嗰個位噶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呢個機師呢突然之間呢，咁呢佢就唔聽佢指示喎，佢就唔再即係整使喐個飛機喎。
咁啲地勤嘅啲人員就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就冇得同嗰個機師通訊噶嘛，咁佢哋就唔知道嗰個機師呢究竟發生乜嘢事，點解佢會咁樣做啦。咁呢個情況呢，大概呢就僵持咗呢5至10分鐘左右嘅。咁跟住到後來呢，個機師呢都係跟翻個地勤嗰個指示，咁樣就咁啊將架飛機泊好咗啦。咁當個機師呢將架飛機呢就停好晒啦，將啲儀器熄晒之後呢，咁就佢就落機啦。咁啲地勤呢就覺得奇怪嘅，點解個機師呢會即係咁怪呢？無端端就唔聽佢哋指引，即係停咗一輪先至再喐翻啦。當個機師落機嘅時候呢，本來佢哋就想問下佢嘅，咁就唔知點解呢個機師落嚟嗰時呢，就即係氣沖沖咁樣走落嚟，即係好似好唔高興咁樣。咁咧佢仲主動呢走埋去呢，同啲地勤講啦，佢話點解你哋咁唔專業㗎？你哋其實應該有啲行政指引嘅喎。你哋如果個飛機嚟到呢個情況之下呢，應該要清場㗎嘛，咁係得翻我哋喺度合作，咁去即係完成件事㗎嘛。咁啲地勤覺得奇怪啊，咁係啊，嗱，我哋都所有人都係跟指引做嘅喎。咁之後個機師就講啦，你哋仲講頭先我喺飛機上邊啊望落嚟嘅時候啊，咁你見到你哋後邊呢有一隊呢着住紅色衫嘅武指喺度，仲同我揮手添。我唔該你哋呢，下次呢就做好啲清場呢樣嘢啦。咁呢度始終都係禁區嚟噶嘛，唔可以帶啲閒雜人等入嚟噶嘛。如果下次再係咁呢，我就會同個機管局嗰度投訴你哋噶啦。咁你哋自己好自為之啦。咁個機師呢，就即係拋低咗呢啲説話呢，咁啊氣沖沖咁樣走咗啦。咁啲地勤當然就好奇怪啦，因為喺整個過程裏邊呢，佢哋根本上呢就見唔到呢有任何着紅色衫嘅武指呢喺佢哋身邊。咁嗰好啦，咁嗰一晚嗰個即係個客機機師呢件事呢，就此就完咗啦。咁之後呢，1個星期之後呢，嗱就唔知同呢件事呢又冇關係啦。咁個機師呢，就收尾呢，就喺一場呢交通意外裏邊呢，就去咗世嘅。咁但係由於佢嘅即係車禍呢，就喺街出邊發生啦，就唔喺機場啦。咁就冇法子可以即係釐定到佢係同呢對鬼武指有冇關係啦。嗱，咁跟住呢個故事呢，都係發生喺呢機場嘅停機坪裏邊嘅。咁話說呢，當啲飛機呢就降落咗之後呢，其實啲地勤嗰啲維修人員呢都要做好多嘢嘅。咁佢哋呢就要將架飛機呢駛入去嗰個維修嗰個廠裏邊啦。咁之後呢，就要檢查成架機嗰啲零件睇下正唔正常啊咁樣。咁如果唔正常啊，就要做出修理啦。咁基本上一架飛機呢，點為止先至可以話下次再用嘅時候係達標呢？就係呢。佢一定要有95% 個零件呢係正常運作嘅，咁我只可以容忍呢係5% 嘅零件呢未如理想嘅啫。咁呢5% 嘅零件嘅走盞嘅位呢，仲要呢就係呢佢同呢飛機呢嘅主要運作呢係冇直接關係呢，先至可以呢容忍去通過嘅。咁所以呢，其實啲地勤呢都會非常之忙啦。咁今次呢，就係講呢，佢地勤裏邊呢有一個阿頭，咁啊叫做威文啦，我哋化名。咁呢，佢就係高級啲嘅，咁所以呢，佢其實呢係識揸個飛機嘅，但係就唔係揸架飛機飛，而係因為當個飛機呢好似架車咁呢，即係佢識控制架飛機呢，就即係駛去邊咁樣嘅。咁有一晚呢，有一架飛機呢，又係降落完之後停咗喺停機坪度啦，咁個機師就走咗噶啦。咁輝哥呢，就走上飛機啦，咁啊將架飛機呢揸去嗰個維修嘅廠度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呢，嗰一晚呢，佢揸住架飛機呢。佢發覺呢，佢就好似好難控制咁啊！即係啲儀表板就好似有啲問題，即係唔應該閃嘅地方就閃，同埋呢，就架飛機佢即係各樣控制上嚟呢都唔係好順啊！咁嗰日呢，結果呢，就遲遲呢都唔可以將架飛機呢就揸入去個維修廠裏邊。咁喺呢個時候呢，阿威文呢就有啲急啦，就同埋都即係有啲唔高興啦。咁佢就其實就諗到一樣嘢。佢喺度揸嘅時候呢，之後呢就喺個機艙度對住個空氣呢，突然之間就講：佢話，喂，唔好再玩啦，我要做嘢啊！咁於是乎呢，阿威文講完呢句之後呢，就轉身呢將嗰個飛機嘅艙門，即係飛機連接去個機身裏邊嗰個艙門呢，就閂埋咗。之後呢，就再將佢呢一條帶住嘅佛鏈呢，就掛咗喺嗰個門上邊。咁跟住之後呢，威文呢揸嘅飛機呢，就順好多喎。咁就差唔多都可以去到個維修廠度啦。咁佢就聽到佢後邊呢，聽到一把聲，就係個細路仔嘅聲。佢話：唔制啊，唔制啊，我要玩啊，好好玩啊！
咁之後呢，一邊佢咁講嘅時候呢，有把女人聲呢就同佢講啦，佢話：你唔好再搞搞震啦，你唔好阻住哥哥做嘢啦，咁樣係唔得㗎。咁啊，威文聽到呢對話呢，個心裏邊呢都寒咗一寒啦。咁但係其實根本佢又做緊嘢，要揸住架飛機噶嘛。咁你下邊又有啲地勤人員喺度做嘢噶嘛。咁佢都要專心揸架飛機，將佢揸入去嗰個維修倉庫裏邊噶。咁而就收尾將架飛機呢差唔多揸到入去個倉庫嘅時候呢，咁佢就聽到呢，佢門後邊呢有人呢打嗰度飛機門嘅聲，打到砰砰聲，即係就係佢身後邊嗰度駕駛艙連接機艙裏邊嗰個門啦，咁就俾人拍到呢砰砰聲，好似真係好大力咁。咁但係呢，大家應該都知道啦，因為就為咗安全起見啊，咁個機師駕駛室嗰道門呢，其實就係非常之保光力好強嘅，即係不但止堅固啦，基本上防彈嘅子彈都射佢唔穿嘅。但係呢，一道呢咁厚實嘅門呢，居然俾人打到呢砰砰聲呢。咁其實個輝哥心裏邊呢，都真係越嚟越驚㗎。即係一個咁大嘅力量，你都唔好理佢係人定鬼啊！如果佢走出嚟打落你度呢，真係隻命都冇噶嘛。咁同一時間呢，佢仲聽到一個呢小朋友呢，即係扭計發脾氣嘅聲，佢就話唔得啦，我要去玩啊，我要去玩啊，嗰度好好玩嘅。之後又聽到個女人呢，即係阻止佢啦，即係叫佢唔好啦聲啦，咁都係同時一齊聽到嘅。咁啊好啦，當阿威文呢就唔理後邊究竟發生咩事，咁就將架飛機呢真係揸咗入去個維修倉之後呢，咁佢都費事停留啦，諗住就嗱嗱聲就經嗰個機師嗰個通道呢就走啦。咁佢當佢呢睇翻呢頭先呢俾人拍到砰砰聲嗰個艙門嘅時候呢，佢就發覺呢原來呢佢嗰串佛珠呢都俾嗰個力呢震散咗喎。咁啲佛珠呢散到一地都係，咁佢就覺得哇呢次真係好猛喎。咁但係都冇辦法㗎啦，咁佢就唯有嗱嗱聲呢就執翻晒啲佛珠先，咁之後呢，就經嗰個機師嗰個通道呢，就離開咗架飛機。咁有啲人呢，見到威文呢咁即係咁騰雞咁樣走落架飛機度啦，都問佢究竟發生咩事啦。咁之後啊，威文就同佢哋講啦，佢話：唉，頭先好恐怖啊，嗰對母子呢又上咗去啊。咁我話咗佢兩句，閂埋道機門啫嘛，佢就係咁拍到機門，拍到呢好似就嚟拆樓咁樣。佢話：唉，今晚都係時運低㗎啦，咁都係唉，陣間嗱嗱聲沖個涼收工翻屋企算數。咁佢身邊嗰啲同事聽到呢，其實都完全知道咩事㗎啦。咁就話唉，又嚟啦，希望陣間再整飛機嘅時候呢，咁佢哋就走咗啦。咁於是呢，大家呢就唯有呢都當冇嘢一樣呢，就繼續佢哋要做嘅維修嘅工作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關於呢一啲機場保安人員嘅故事嚟嘅。咁話說個主角嗰個保安人員，我哋就叫佢做輝哥啦。咁輝哥呢，佢有一日呢，就同佢嗰個拍檔呢，就如常咁樣就揸住一架呢，佢哋機場個停機坪外邊嘅巡邏車啦。咁就喺個機場跑道上面呢，就巡邏咗一陣間嘅。咁當佢哋巡完之後，發覺冇問題之後呢，就將架車呢，就泊咗去一啲即係嗰啲可能維修站啊、其他之類嘅暗角位呢。咁就將架車停咗喺嗰度。咁點解要咁做呢？咁因為呢，佢哋比原定嘅時間呢早完成咗嗰個巡邏，咁佢哋呢就諗住呢就蛇下黃偷懶啦。咁佢哋兩個呢就一個就坐駕駛位啦，咁另外一個就坐副駕駛位啦。佢哋一齊呢就將張凳呢挨後咗去，咁呢就即係好似半躺咁樣呢，就喺度即係大家眯埋眼喺度閉目養神啦，休息一陣間啦。咁而家輝哥呢個拍檔呢，就好快就瞓着咗啦，咁啊仲聽到佢有鼻鼾聲添。咁但係阿輝哥佢自己呢，就唔知點解呢，今晚呢就瞓唔着喎。咁佢就睇一睇啦，係咪有啲嘢未做呢？佢就諗下，又唔係啊！嗱，明明我個手機都 set 咗個時間掣個鬧鐘㗎啦，咁啊夠鐘就會鬧，咁我哋就唔會過時嘅喎。咁點解就瞓唔着呢？咁就喺佢奇怪之際呢，佢忽然之間聽到呢個車外邊呢，就有啲呢拍啲波嘅聲，即係好似啲人呢，就攞住個籃球呢，向住個地下咁樣拍拍拍拍拍，咁即係拍呢啲咁嘅聲。咁之後呢，輝哥呢就拉高少少張凳，就喺佢嗰個駕駛位嗰個側邊嗰個鏡度呢，就望下究竟佢嘅車後邊呢發生咗咩事。咁喺嗰陣時呢，佢就見到呢一個呢着住紅色衫、紅色褲嘅細路仔呢，就喺個車後邊，大概你預係咁呢，就距離佢哋呢個車呢大概10米到啦。咁就嗰度個燈光就好啲嘅，咁就見到呢有一個呢着住呢紅色衫、紅色褲嘅細路仔呢，就喺度拍緊波。咁呢一剎那呢，阿輝哥其實都知道發生咩事啦。咁佢心裏邊呢就喺度講啦，就話：
你中意拍波呢，你就慢慢拍波，但係你千祈唔好走過嚟啊！咁就喺佢咁樣諗完之後呢，嗰個喺度拍緊波嘅小朋友呢，唔知係咪好似感應到佢心裏面諗乜嘢咁樣喎？咁突然之間呢，一邊拍波呢，就一邊抬頭呢。咁啊透過嗰個巡邏車嗰個側鏡呢，就同阿輝哥呢對望，即係四目交投。咁但係就大家唔係直接咁樣望嘅，就係透過嗰塊玻璃鏡呢咁樣望。咁阿輝哥之後呢，就清楚見到嗰個小朋友呢，就突然之間呢，就奸笑喺度，之後呢，就奸笑完呢，就慢慢呢，就拎住個波呢，就拍下拍下咁啊，向住阿輝哥咁樣行過去喎。咁輝哥依下見到咁嘅情況呢，就個心都好緊張啦。咁但係呢，最麻煩就係呢，佢突然之間呢，覺得自己個身呢，就喐唔到啊，即係好似俾鬼壓咁樣。咁就但係佢當然真係佢係冇瞓着覺噶啦，成個過程都冇瞓過噶啦。咁啊純粹真係喐唔到。咁之後呢，佢就見嗰個拍波嘅小朋友呢，就慢慢行下行下，就準備差唔多行到佢嘅車附近啦。咁呢個時候呢，阿輝哥呢就咬緊牙關呢，即係發出全身嘅力呢，就諗住即係令到自己喐得翻，即係不停喺度又念經啊又剩啦。咁好在呢，當嗰個小朋友呢差唔多嚟到佢哋車尾嘅時候呢，咁阿輝哥呢就喐得翻。咁當佢喐翻之後呢，咁佢嗱嗱聲呢就較翻高嗰張座椅啦，咁啊即刻開車離開。咁就直情都唔叫醒佢嗰個拍檔，即係自己就已經即刻開車咁樣離開。咁當佢開車離開咗之後呢，佢諗住應該冇事啦，個小朋友即係冇留再跟上嚟啩。咁點知呢？真係呢，佢諗乜呢？就真係做乜。咁佢就見到個小朋友呢，一度飄住嚟咁樣呢，就追住佢嘅車。咁而且速度都相當快，係差唔多追貼佢嘅車咁樣。咁就阿輝哥呢，唯有呢，就即係再加速啦，就希望可以擺脫到佢啦。咁而呢個時候呢，佢嗰個拍檔都醒咗啦。之後佢就話：喂，做乜無端端開車啊？之後輝哥話：唔係啊，我見到拍波嗰個僆仔啊。之後佢拍檔就即刻將自己嘅座椅呢就校翻正常個位置啦。就話嚇咁大劑，即係其實佢拍檔都知道呢件事，即係基本上啲地勤個個都知道呢件事㗎啦。咁所以呢，佢阿輝哥一講呢，咁就佢拍檔都即刻會意到呢係究竟發生咩事。咁跟住呢，輝哥就繼續又望翻個倒後鏡啦睇啦，就發覺嗰個紅衫小朋友呢仲係追住佢哋喎。咁於是佢就冇計啦，唯有不斷加速啦，希望擺脫到佢啦。咁當佢揸住架車呢，揸到真係飛車咁嘅程度嘅時候呢，咁個紅衫個細路仔呢，就真係跟唔到佢啦。咁到阿輝哥佢嘅車即係飆咗一段時間之後，肯定即係已經擺脫咗個細路仔之後呢，咁之後呢，先至呢跟翻正常速度呢，就即係慢慢將個巡邏車呢，就駛翻去佢哋自己個保安中心嗰度。咁之後呢，佢就同佢嗰個拍檔講啦，佢話：啊，下次我哋都唔好再喺嗰個位蛇王啦，費事即刻又撞到啊！咁呢個故事呢，就係呢喺上一個故事發生完之後呢，第二晚發生嘅。咁啊，話說阿輝哥雖然係咁驚嗰個拍波嘅小朋友啊，但係呢同一時間呢，佢又係一個呢靈異故事嘅愛好者嚟嘅。咁佢基本上呢，夜晚呢都會聽一啲電台嘅靈異節目。咁佢哋巡邏完之後呢，咁又將個車呢泊埋咗一邊呢，就喺度偷下懶先啦。咁樣呢，阿輝哥呢就心諗啦，佢話：啊，我好唔好將琴晚嗰件事呢打上電台好呢？呢個都應該啲人會幾有興趣喎。咁而就喺阿輝哥諗呢樣嘢嘅期間呢，佢突然之間呢喺耳邊度呢就聽到一把呢細路仔呢好唔高興咁嘅聲同佢講，佢話：你唔好咁多事。之後阿輝哥即刻轉身望下啦，睇一睇，咁當然就係冇人啦。咁之後佢就覺得奇怪啦，頭先係咪聽錯呢？咁就當佢咁樣諗緊嘅時候呢，之前嗰把細路仔嘅聲呢就再大聲啲，就喺佢耳邊呢再講多次。就話：你唔好咁多事啊！我叫你唔好咁多事啊！咁之後呢，阿輝哥一聽完佢咁講之後呢，就肯定自己冇聽錯啦。咁之後呢，又好似上一晚一樣咁啦，又要即刻開架車呢離開咗個位置，翻到佢哋嗰個保安中心裏邊啦。咁今次呢一晚呢，除咗巡邏之外呢，咁因為有架飛機呢，就午夜之後就到達咗啊。咁啊，輝哥呢，咁就其中一個工作範圍呢，咁佢都需要呢，就上架機呢，即係做一啲即係安檢之類嘅工作咁樣嘅。咁於是乎呢，佢哋就揸住一架呢嗰啲有樓梯嗰啲車啊，即係佢哋叫做梯車。咁佢哋就將架車呢，就泊去嗰個飛機停低個位置呢，咁就可以直接行樓梯呢，就上去嗰個駕駛室嗰度嘅。咁通常嘅習慣就係呢，就因為出於禮貌啊，咁佢哋即係就會先俾嗰兩個機師呢，就落咗機先嘅。
咁佢哋呢就先至再上去呢檢查嘅。咁其實唔使幾耐呢，阿輝哥就完成咗佢嗰個檢查嘅工作噶啦。咁佢就諗住呢行翻嗰個梯車嗰堂梯呢，咁樣落翻去地下啦。咁啊，當佢呢行落咗唔夠2級咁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就覺得背後呢俾人推咗一推。咁之後呢，佢就成個人失平衡呢，咁樣就喺個樓梯度呢，由個頂呢就碌到落個地下。咁啊，輝哥收尾講翻呢，其實基本上佢碌到嗰個樓梯嘅一半呢，都因為成日撞到個頭啊。咁其實就已經失去意識咁樣暈咗噶啦。咁所以呢，佢碌到落地下，再搭咗喺地下度嗰時候呢，其實佢已經唔知道發生咩事，都係全部嘢都係收尾佢啲同事講翻俾佢聽嘅。咁啲同事見到佢咁樣碌咗落地下啦，咁啊嗱嗱聲衝埋佢呢，咁就睇下佢咩事啦。咁就見阿輝哥呢係完全即係昏迷咗噶啦已經。咁於是呢，就冇辦法啦，就唯有即刻嗱嗱聲叫把車嚟呢，就送咗阿輝哥去醫院先啦。咁而阿輝哥呢，去到醫院之後呢，都經過一輪嗰啲即係搶救嘅程序之後呢，咁都冇事嘅。咁但係呢，就要即係身體有好多地方都受咗傷，咁就要留醫啦。咁就佢啲同事呢，就一直有個同事就陪住佢嘅，即係負責照顧住佢，睇下佢咩情況啊，再匯報翻公司啊咁樣啦。咁個同事呢，見阿輝哥醒翻之後呢，就同阿輝哥講翻佢頭先咩情況啦，即係佢自己都唔知啊，原來就喺個梯度咁樣碌完之後就碌到笪咗落地下，趴咗喺度咁樣啦。咁就佢嗰個同事呢，就講啊，佢話輝哥啊，你唔知點解呢？頭先你暈咗嗰段期間呢，你隻口呢不斷啲口噏噏喺度講埋啲好奇怪嘅説話。咁就阿輝哥就已經朦朦朧朧啦，佢就話吓，咁我講乜嘢啊？咁之後呢，佢個同事就講啦，佢話你不斷呢都咦吟吟呢就喺度講，就你話哼，你抵死啦，叫咗你唔好四圍講噶啦，而家睇下你仲可唔可以四圍講。咁就輝哥一聽到咁樣，即係佢又即刻聯想翻佢頭先原先個小朋友叫佢唔好亂講嗰件事啦。咁佢個心都驚一驚，佢話哇，今次唔係嘛，我想講一講啫，都搞到咁大劑。咁咧雖然就話啊，輝哥啊冇生命危險啊，但係其實咧都傷得咧都幾多地方，同埋都傷得幾嚴重下。因為你可以幻想下，即係你一架飛機個駕駛艙嗰個高度，如果佢泊咗喺度咧，你大概都有2至3層樓高度啦。咁你咁樣喺個樓梯上面咁樣碌落嚟咧，其實真係好傷嘅。而家輝哥咧亦因為咁樣咧，咁醫院啲醫生咧就俾咗2年嘅 sick leave 佢嘅。咁咧佢就變咗嗰2年咧，佢都翻唔到工咧，就長期咧喺屋企裏邊休養。咁而當阿輝哥咧，收尾都真係好翻啦，即係2年之後已經好翻啦。咁就醫院就啲醫生就話，即係我 OK 啦，可以翻工啦。咁之後咧，佢就翻到去公司之後咧，咁佢第一件事咧就係咧同公司辭工。咁佢就以後都唔希望再喺個停機坪上面工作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都係同機場嘅保安有關嘅。咁就話說翻機場嘅裏邊啦。咁其實呢，你一般嘅車呢，你係唔可以駛入機場噶嘛。咁所以呢，所有要駛入機場嘅車呢，其實一律呢，咁呢就要經過呢喺機場嗰個國際博覽會嗰度呢，嗰個閘口呢，咁樣入去嘅。咁我個入口呢，其實平時呢，日頭就好忙嘅，即係會有好多車可能送啲物資啊、各樣啊咁樣送入去啦。咁就其實就有一個保安嘅 post 喺度嘅。咁就有一個，咁就啲保安員呢會24小時呢輪班呢咁樣睇住嗰度。咁當然啦，如果到咗夜晚的話呢，咁啊啲車流人流都少咗啦。基本上呢，就留翻一個保安員呢喺個保安室裏邊呢，就已經可以噶啦。咁呢個故事嘅主角呢，就叫德哥。咁佢呢，就係呢喺呢個夜晚嘅保安亭裏邊呢，就工作嘅。咁就好似先前咁講啦，其實你每晚12點過後呢，咁就嗰度進出嘅車呢，其實就真係唔多嘅。咁阿德哥呢，就可以入去嗰個細細地嘅保安間亭裏邊呢，就坐下休息下，飲下嘢咁樣啦。咁由於阿德哥呢，就新婚冇耐嘅啫，咁啊好掛住個太太嘅。咁佢呢，就喺入到個保安亭之後呢，就飲完水啊各樣之後，咁啊見有時間空閒呢，咁佢就打咗一個視像嘅電話同佢太太傾偈啦。咁之後呢，傾下都即係幾開心冇嘢啦。之後呢，但係突然之間呢，就佢太太就講啦，佢話：咦，你係咪要做嘢啊？有同事揾你喎。咁因為我哋唔好傾啦，唔好阻你做正經嘢啦。之後阿德哥就轉身睇一睇，就話：佢話冇啊，冇人揾我啊，得我自己一個啫嘛。咁之後佢老婆呢，就停咗一停，之後就諗，佢話：哦，咁樣好啦，咁不如我哋都唔好傾住啦。咁就你做嘢先啦，我哋翻嚟再傾啦。
所以阿德哥啊冇乜所謂啦，咁就同佢老婆好啦好啦，咁拜拜先啦。咁佢就停咗嗰個視像通訊啦。咁之後呢，到第二日啦，咁啊輝哥呢就有人嚟接更，咁佢就收工就即係翻屋企啦。咁佢翻到屋企呢，就問翻佢老婆啦：你琴晚點解呢會無端端呢話會有同事揾我嘅？咁於是阿德哥嘅太太就講啦：因為係啊，因為琴晚呢同你傾下嘅時候呢，我見到呢有一個就佢啲同事呢就行咗喺你背後裏邊呢，好似有嘢想揾你咁樣啊嘛。咁啊，所以我咪驚你有嘢做，唔諗住唔好阻住你咯。咁之後阿輝哥就話：冇啊，都冇同事揾我喎，佢咩樣㗎？之後佢嘅太太呢，嗰時都其實知道有啲揦嘢㗎啦。咁之後佢太太都講啦，佢話：你個同事個樣呢就好特別嘅，佢望上去呢就好似嗰啲即係印巴籍嗰啲咁嘅人士咁樣嘅。咁之後阿德哥就好奇怪啦，佢話：冇喎，琴晚冇人揾過我之餘，冇喎，除咗冇人揾我之餘，其實我哋全公司呢都冇一個係印巴籍嘅員工㗎喎。點解你會睇到個咁嘅人嘅？之後佢太太話：係啊，我都唔知啊。當我講完冇耐，你擰轉頭嘅時候呢，佢就唔見咗啦。不過我驚你嗰時驚呢，我就冇同你講。咁之後我自己都好驚啊。不過諗住呢都係等你翻嚟先同你講啦。咁之後阿德哥就好奇怪啦。咁當佢再翻工嘅時候呢，咁就會同啲同事呢講起咗成件事啦。咁之後身邊啲同事聽佢講完之後呢，都覺得好奇怪。咁有一個呢，就做咗好耐時間嘅同事呢，就走埋嚟同佢講啦。佢話其實嗰個閘呢，之前呢就試過壞咗嘅。咁之後呢，就有個嗰啲印度籍嗰啲工作人員嗰啲即係工程師啊，佢就走埋嚟諗住修理翻好個閘去。咁但係呢，點知呢，就喺維修嘅期間呢，嗰個閘呢突然之間呢就鬆咗啊，就跌咗落嚟，就壓住咗嗰個工程師。咁之後話咁，其實我哋因為個閘好重㗎嘛，其實都即係幾百磅㗎。咁之後呢，我哋即刻揾人呢，就好多人一齊夾手夾腳呢，就抬起個閘，拉咗個工程師出嚟之後，就 call 白車等佢送佢去醫院啦。咁但係結果呢，收尾呢，佢去到醫院之後呢，就走咗呢，都救唔翻嘅。嗱，佢話咁樣，你琴晚見到如果有個印巴籍嘅人喺嗰個位呢，咁就唔知係咪當日嗰個工程師啦。咁而阿輝哥聽完呢件事之後呢，咁就自此之後佢每次呢，當夜更嘅時候呢，佢都唔夠膽再同佢太太呢，就用呢個視像電話傾偈啦。咁就即係普通就咁傾下偈就算，因為佢又唔可以辭工，所以呢，就唯有呢，就眼不見為乾淨，睇唔到呢，咁啊當冇嘢咁就算數啦。好啦，嗱，今次跟住落嚟嘅故事呢，就唔係發生呢喺機場裏邊嘅，咁而係一班呢由外地呢就翻香港嘅長途機裏邊發生嘅。咁呢個故事嘅主角呢，就叫做 Carol， 咁就係一個呢就空中服務員嚟嘅。其實通常呢啲空中服務員呢，當佢哋就要做嗰啲長途機嘅時候呢，咁就因為都時間好長㗎嘛，咁啊10幾個鐘，咁你冇理由一個人就係咁不斷咁喺度做落去㗎。咁其實呢，佢哋就有啲休息嘅時間嘅。咁呢，而喺佢哋嗰個工作站嗰度呢，其實就有條樓梯呢，咁就向上行呢，就可以去到機艙上邊呢，有一個呢，有個窄窄啲嘅位置啦。咁嗰度呢，其實呢，就係有一個呢，就俾空中服務員用嘅休息室。咁就其實就唔係話好華麗㗎啦，其實就即係簡簡單單咁樣啦，即係有幾張床褥鋪咗喺度啦，咁就中間會有啲布簾咁樣遮住，即係保障咗個私隱啊咁樣啦。咁啲空中服務員呢，通常大家呢就會輪住呢，就上去嗰度休息下嘅，咁就可能即係瞓佢1個鐘或者2個鐘，咁樣之後就起翻身咁樣繼續工作啦。咁話說呢，就輪到呢阿 Carol 休息啦，咁佢呢就走上去上邊嗰個機艙休息室嗰度休息啦。為免整巢啲制服呢，咁佢都就將件外套呢，咁就除低咗，咁就掛起嚟，咁就諗住瞓翻1-2個鐘，咁就可以唞一唞啦。咁佢校咗電話嘅，咁電話呢，收尾醒嘅時候呢，咁佢就OK 啦，咁可以着翻個制服之後就繼續落去工作啦。咁當佢咧行翻嗰條樓梯呢，落翻去機艙嘅時候呢，突然之間佢就見到有個婆婆呢，就坐咗喺個樓梯上邊。之後呢，佢就好奇怪啦，因為嗰度其實一來就冇乜人知。二來呢，就算你知呢，都唔會無端端咁樣，你即係有位唔坐，你就坐咗喺樓梯嗰度噶嘛。咁所以呢，佢就問嗰個婆婆啦：婆婆你做乜嘢啊？做乜你坐咗喺度嘅？咁之後呢，嗰個婆婆呢，就同佢講，佢話：唉，頭先我因為去完洗手間之後呢，我就唔記得咗我座位喺邊啦，我就揾唔翻我座位啊。咁我就有啲驚啦，所以呢，我咪坐咗喺度等一等先咯。
咁啊之後咧，阿 Carol 咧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因為咧有陣時咧啲年紀大啲嘅搭客咧，就真係會有呢個情況嘅。咁就可能佢真係即係已經記性唔好啦。咁有時咧佢哋離開咗個位之後咧，就真係咧會唔記得咗咧自己原先咧就坐喺邊度嘅。咁啊於是咧阿 Carol 就話唔緊要，你叫咩名啊？我幫你 check 一 check 機艙嗰個 list，咁就可以幫你揾翻你個位噶啦。之後咧個婆婆咧就講咗個名俾佢聽啦。咁就阿 Carol 就攞咗嗰個即係乘客名嗰個排版落嚟喺度睇啦。之後佢睇咗一陣，就同婆婆講：個婆婆冇你個名喎，咁奇怪嘅。收尾個婆婆話：吓，冇理由嘅喎。咁之後收尾 Carol 就講：咁你係自己一個人搭飛機啊，定係有屋企人或者朋友陪你㗎？之後婆婆就話啦：哦，有啊有啊，我老公同我一齊嘅。咁Carol 就同佢講啦：咁你不如你講你先生嘅名俾我聽啦。咁之後咧就婆婆咧就講咗個名就俾阿 Carol 聽啦。之後 Carol 咧就睇到喺嗰個乘客表度咧真係有佢個先生嗰個名喺度嘅。咁之後佢就知道佢坐邊個位啦。咁之後咧 Carol 就話：咁好啦，嗱，婆婆你唔好行住啦，你等一陣，咁我就叫你先生嚟咧接翻你啦。咁之後婆婆話：好啦好啦，咁我就等下啦。咁於是乎咧，阿 Carol 咧咁就跟翻佢嗰個先生嗰個座位咧，咁就走去佢先生度，咁就同佢嗰個先生講啦。佢話：先生，請問你係咪乜乜乜先生啊？咁嗰個先生話：佢話我係啊，我係啊，有咩事呢？咁之後阿 Carol 就講啦，佢話因為咁樣啊，你太太咧就去完廁所之後咧就唔記得咗個座位啊。咁佢而家咧就坐咗喺個服務站附近，你方唔方便咧佢咧帶一帶你太太翻嚟呢度啊？之後佢先生咧就突然之間咧個樣咧就好嚴肅咁樣同佢講啦，佢話：呢啲嘢唔好攞嚟講笑喎，小姐。之後Carol 就話：我唔係講笑喎，真係有件咁嘅事喎。咁之後佢先生咧就講啦，佢話：我太太咧的確係喺呢班機裏邊，不過咧就唔係喺呢度坐嘅。咁 Carol 就有啲唔明白啦，咁啊繼續聽啦。之後咧咁之後先生咧就繼續講啦，佢就話：但係咧佢就唔係坐喺呢度，佢就坐咗喺你哋嘅貨倉裏邊嘅。之後 Carol 咧就話：貨倉，佢話唔通呢個先生都係有啲即係記憶嗰啲有啲問題嘅。咁之後嗰個男人就講翻啦，原來咧其實佢太太咧喺外地咧就過咗身㗎啦，不過咧佢個遺體咧就跟住呢班機咧咁一齊送翻香港嚟準備辦佢嘅身後事嘅。之後所以佢先生一聽到佢話佢太太錯咗喺嗰個服務站嗰度咧，咁佢就知道咧一定係冇可能嘅事，所以咧先至會有咁嘅反應嘅啫。咁於是乎 Carol 聽完之後咧就即係覺得好驚奇啦，好奇怪啦。佢話咁樣唔好意思啊，咁我再確認一下先。咁之後咧佢就走翻去嗰個服務員站嗰度睇下見唔見到嗰個婆婆啦。咁當佢再次去翻嗰度嘅時候咧，咁佢咧就再見唔到嗰個婆婆咧坐咗喺嗰度樓梯上邊啦。之後咁Carol 伊剎那就終於明白咩事啦。咁就嗱嗱聲同嗰個先生道歉完之後咧，就唯有繼續工作。不過咧就喺佢成個工作嘅旅程裏邊咧，婆婆嘅影像咧就始終喺佢腦裏邊咧就縈繞不散。咁就算到而家咧，佢仍然咧會記得個婆婆係咩樣。咁呢件事咧亦都成為咗佢嘅工作上面咧一個陰影啦。好啦，咁而有關嘅故事咧就到呢度啦。咁就可能其實好多聽眾都會有個疑惑啦。其實機場就係新起噶嘛，即係呢一個新起嘅地方，點會無端端咧會有鬧鬼嘅情況出現，仲要鬧得咁晚呢？咁呢個其實就本來就唔係好合理嘅。咁我最初咧亦都有同樣嘅感覺，但係後尾咧睇翻啲資料之後呢，咁就發覺呢，其實呢喺呢個機場嘅時候呢，其實裏邊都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呢。咁就令到機場呢傳聞呢就有鬧鬼呢個情況嘅出現啦。咁歸納咗嗰啲資料之後呢，咁其實呢，咁可能會導致鬧鬼嘅原因呢就有3個。咁第一呢，就係原本呢，咁由於呢機場呢，佢最初起嘅時候呢，咁佢哋就即係揀中咗大嶼山某個位啦。咁嗰度呢，其實就有啲呢之前啲先人呢嗰啲山墳喺度嘅。咁就話說佢哋咁起，咁佢哋都正常嘅。咁佢哋都會即係掘翻起啲山墳之後，都揾另外一個地方，即係將佢安葬咗。咁但係呢，就冇做到任何呢啲宗教嘅儀式啦。因為你呢個咁樣你開唔到數噶嘛，唔通你話即係呢筆錢就係請師傅打齋咁樣，即係唔得噶嘛。咁所以呢，佢哋都冇做到呢樣嘢。咁呢，就令到呢，佢度傳聞鬧鬼呢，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其二呢，就係呢，咁去機場嗰個而家嗰個位置呢，
咁原本呢，就係有好多偷渡客呢，就偷渡嚟香港呢上岸嘅地方嚟嘅。咁其實游水偷渡呢，有好大嘅風險啦。咁有啲人呢，就真係安全可以偷渡成功就上到岸啦。咁亦有一啲呢，就會葬身咗喺呢個海上邊。咁呢，就亦令到嗰個位置呢，就變得呢，就即係聚咗陰啊變咗。咁另外呢個呢，就我自己個人嚟講呢，都認為係一個最合理嘅解釋嚟嘅。咁就係話，咁其實大家都知啊。咁你做呢啲建築工程呢，其實呢，就難免就會有啲工業意外嘅。咁機場亦都唔例外啦。咁機場起嘅時候呢，亦都發生咗啲工業意外啦。咁當中可能亦都有人呢，就係因為咁樣呢，就走咗嘅。咁所以呢，就導致呢，就傳聞機場會鬧鬼呢個原因呢，咁亦都係一個較為合理啲嘅原因。機場鬼舞寺佢之所以會誕生呢，就係傳聞呢，就係佢嘅先生呢，其實呢，就係一個喺機場嗰個地盤裏邊嘅建築工人嚟嘅。咁有一日呢，佢哋就個媽咪就帶住個仔嚟探佢老公啊，即係探班。咁就佢哋探完之後呢，就不幸地呢，就遇到一啲係工業意外啊。咁結果呢，就因為咁樣呢，就而離咗世嘅。咁自此呢，就有人話呢，呢個呢，就係機場紅衣鬼舞寺嘅起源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呢，就嚟到呢度啦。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傾過，拜拜。